大家好，我係 Gigi， 新年快樂啊！大家呢一條咧係我2026年第一條拍嘅片啦，雖然唔知道係咪2026第一條出嘅片。今日咧就係1月10號，過2日咧就係我嘅生日啦，正式要踏入3字頭啦，時間真係過得太快啦。咁樣計翻咧，我好似拍 YouTube 都拍咗差唔多7至8年。如果係真係有啲觀眾咧，由我一開始拍 YouTube 睇到依家咧，我當時應該係22、23歲左右咯。Oh my god！ 你由細睇到大嘅 YouTuber 已經踏入3字頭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踏入3字頭唔係一件好可怕嘅事啦，反而我自己覺得係一個人生嘅新開始。我會話我去到呢一刻先清楚自己做緊啲乜嘢啦，更加清晰諗清楚將來嘅路係要點樣行。咁同埋大家都知道我係一個都幾迷信嘅人啦，都會睇下八字嗰啲啦。咁全部師傅咧都係話我係行晚年運，咁30歲打後咧個運勢先會好啲，冇咁辛苦。所以我係會覺得快啲啊，唔該，快啲到30歲啊，好攰啊我。因為我啲朋友咧係慣性，我生日早幾個月前咧就會問我啊，生日你會想點樣搞啊？30歲咯，好似應該要搞一個與別不同嘅 party。咁直到上個月啦，阿咪問我，喂，你生日到底想點搞啊？得翻1個月咋？咁我就覺得，唉，算啦，我唔想拍，唔想諗啦。最後都係用翻一個我最舒服、最中意嘅方式去過生日，就係去露營啦。冇錯，好似已經連續3、4年生日我都係去露營度過，因為可以遠離下市區啦，接觸下大自然啦，去放鬆一下啦。對上一次去露營咧，就應該係上年生日咯。其實我上年生日係有拍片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我每年嘅生日 vlog 咧都係好遲先剪，我拖下最後就冇剪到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翻，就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講。但係今年30歲嘅生日咧係真係有啲唔同嘅，一嚟係真係非常之忙啦，因為我係12號生日，但係咧我13號就要飛去韓國做嘢啦。其實我正日生日咧係完全冇行程話要去邊度慶祝。二嚟咧，其實我依家係病緊嘅，大家都可能聽到我把聲係有少少唔同，所以我就即刻衝去睇醫生啦。結果睇完醫生先發現咧，原來我係發緊燒同埋扁桃腺係嚴重發炎咯。咁呢2日咧我都係 keep 住瞓覺食藥啦，咁我一個人已經好咗好多噶啦。咁今年同樣都係阿咪車我去露營嘅，但係呢個地點咧我真係唔知喺邊度啦。咁依家就即刻出發會合阿咪啦 ，Let's go！ 耶！正式出發，你睇下呢度超多嘢啊，因為準備5人份露營 gear。今日都係 Kevin 嘅生日啊！今日你聽下 Kevin 係今日啊！生日快樂啊 Kevin！耶！佢哋好驚俾我傳染，所以等戴晒口罩。如果我同你哋講，我今日我唔嚟會點㗎？會帶少啲嘢咯。我餐廳有諗過你會唔會唔嚟咯？跟住諗下唔得，會俾咗錢喎。我就係見到你準備咗咁多嘢，唉好啦。跟住我琴日 keep 住係咁狂瞓，之後今朝起身就好精神啦。而家好似好翻好多。好翻好多啦，依家已經。我琴日就係死咁嘅狀態。耶！而家我哋係出發緊去元朗私人營區。錦田收費營地。必須要講，每次坐 Tesla 嘅後面都會又暈又嘔，好想嘔。你要嘔啦係嘛？都有啲想嘔，唔係講笑。但係呢個景好靚。係啊，嚟到營地啦！耶！成個營地都係我哋㗎。如果冇人 share 嘅話，就係我哋㗎咯。好正啊！個景好靚咯。係啊！耶！今日都好似唔算好。係啊，同埋呢度新界好似好熱咁樣嘅，有太陽。OK， 起營先。必須要承認，我今日就係一個廢人。完個營啦，辛苦晒 Kevin 同阿咪啊！睇下你間房，你有冇窗仔添㗎？呢個營係有1房1廳㗎，跟住然後最入嗰間房咧就係我㗎啦，非常貼心，等俾咗間房我。陣間我哋可以呢度加個幕咧，就可以睇 projector 㗎啦。Oh my god！ 好有 feel 啊，開心！ Kevin 真係好有儀式感，呢個營都幾難起下，嫁得好，娶得好啊 Kevin，娶咗幾個婦女翻嚟，買1送4。嚟自希臘嘅儀式感。冇錯，而家呢個就係希臘嘅營。依家出面個景真係太超啦，準備日落啦出面。另外2位已經到啦，耶！好耐冇見啦，我哋。我食啊，我最後都揀咗。係啊，我哋一嚟就舉蛋糕啦。就係咁話啦。懟個蛋糕先。哇，呢個好似好好食啊！我係巴斯克啊。冇錯，呢度裝置下先。OK 啊，我會照企喺度。應該係咩啊？唔緊要啦，都30歲啦，有啲咩未見過啊？有咩風浪未見過啊？
beautiful。希望在場所有朋友都發達。食蝦咗耶30歲快樂！人生新階段開始啦！謝謝大家。一入夜開始越嚟越凍啦，我唔去多切啦，唔好遲到底，要繼續開開心心，大家都身體健康。哇！好好食啊！啲啲味超重啊！見到啲液體啊，唔好意思，係有啲核突嘅係，但係流心㗎。哇！嗰種入口即溶嘅質感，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！呢個係啊，真係好好食。哇！好正啊！哇！好似好正啊！生日先，耶放獎。 ！Oh my god！好好食啊！勁好食。牛辣條，肥瘦剛剛好啊！喺冬天呢個時候餓咗全日，然之後食咗一碗咁嘅咖喱飯，足料有牛辣條、蘿蔔、薯仔、洋葱，不得了。呢唔係人嚟嘅，因為係神嚟啊！你真係我男神嚟嘅。多謝上面。男神 Kelvin，食晒佢紅。咁啊，餐單有日式咖喱、日式炒雜菜，跟住陣間有挪威三文魚扒，我哋呢個係廚師發版嚟。係啊，我麥卡西，瑞典肉丸， My 同埋宵夜咧， God 仲有人參雞湯。夜。期待啊！有想食落味。 I wanna know if you feel the same way as me. Why won't you go? Dancing 太爽啦！人生真係咪好食到不知所措。好飽喎！你雲碳喎，你知咩雲碳啊？咩雲碳啊？我知，食咗太多碳水就飯哦氣攻心啊！真哦，係一早講呢啲我就咪得咯。雲碳啊！而家係講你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咧，更加冇人知你應該得咯。你食太多你都知佢講乜，但係觀眾未必知。 by the place that we used to go. I remember all your favorite stores. I 而家係凌晨12點，已經唔知食咗第幾餐啦。我哋而家食緊出前一丁啊！平時真係食唔到咁多嘢，真係太凍啦天氣，係咁想食嘢。太爽啦！真係，好在我真係今日病好啊！如果唔係都享受唔到呢個咁幸福嘅時刻啊！越煮越多啦！依家準備煮緊雞翼啊！新奧爾良雞翼。真到以良係我好中意食嘅。唔係，你啱啱話唔食㗎，所以你唔好食啦。啊，兩隻，我要兩隻哦。我冇啦，我已經喺個肚。哇！上個依家係超多星星咯，天空超多。講啦，咦，天蠍座啊，啊邊度啊？我㗎。邊？你錄緊片㗎？係啊，我又會真係信咁好笑嘅。我哋係熱到醒咗咯，個營入邊係超級熱啊，真係出晒汗啦！帶大家望下出面嘅太陽，陽光係超級好啊！哇，天氣超靚啊，勁藍，爽啊！我翻嘢做啊，再見啦，加油啊！非常之開心啊！拜拜啦 I just gotta get what we go，Go Go，拜拜，拜拜。好熱啊！夜晚真係好凍，但係睇又好熱咯。但係好在啲睡袋全部都夠暖咯，所以琴晚都瞓得好好。 listen as the crowd would sing. Now the old king is dead, long live the king. 1 minute I held the key. Next the walls were closed on me, and I discovered that my castle stand upon pillars of salt, pillars of sin. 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執完嘢，準備要翻屋企啦。今個30歲嘅生日就正式過完啦。其實雖然都未到30歲，仲有2日先到，但係我自己嘅生日就應該冇乜嘢搞，因為第二日要飛啦。咁所以呢2日咧就已經係當係慶祝咗生日啦。30歲，希望我身邊嘅人都係繼續身體健康啦，大家都開開心心啦，一齊努力進步。今年30歲咧，依然都係有好多愛喺我身邊咧，亦都要感恩我嘅朋友，你哋各位觀眾啦，由細睇到我大嘅你哋，都要好多謝你哋一直支持我。30歲新開始，期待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
從來都冇諗過30歲嘅自己係會變成點樣。細個成日幻想以為30歲應該都已經結咗婚生咗小朋友，結果去到30歲呢一刻嘅我，先真正開始享受到生活嘅美好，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工作，身邊有一班好好嘅朋友。過去嘅我以為需要不斷向外尋找先可以填滿自己，每日都會出去玩到天光先翻屋企，到自己一個人搬咗出嚟住，真正擁有屬於自己嘅空間，先明白安靜獨處嘅力量。喺呢份安靜裏面，同自己好好對話，終於聽清楚自己內心嘅聲音，慢慢了解到自己想要嘅方向。我性格其實係好內向，唔係特別中意出街，好中意留喺屋企。我嘅生活就係圍繞住剪片，每日都係對住個電腦芒，剪片就係我嘅興趣。冇錯，聽落好似好黐線，但係將一堆碎片拼成完整嘅故事，再睇到成品嘅一刻，真係好有成就感，亦都好感恩呢個興趣可以變成事業。剪下就剪咗8年片啦，每次剪完嘅片收到每一句嘅肯定，都好滿足。30歲係我另一個更加自在嘅起點，我會繼續努力喺我自己嘅節奏裏面慢慢行落去。今年已經係我拍片嘅第8年，好感恩一路上遇到嘅人同埋故事，感恩身邊依然留低嘅人，亦都好感恩由細睇到我大嘅你。To hold, because I live for this feeling, this ever glowing.